成日都冇動力啦，跟住暑假咧就荒廢咗啦。佢話温習應該有咩步驟？一日應該讀幾耐？卷咧印出嚟啦，跟住咧黐喺埲牆，寫住好高分嘅。你不如打開本書咁樣。其實係冇追翻呢回事，好難追翻。係好啦，點樣分配時間？耶穌幫你開咗道門，佢就會幫你閂翻部窗，唔係閂。係咯，佢哋而家已經開學啦嘛。新一年咧，我相信好多觀眾嘅朋友都想讀書讀好啲啦，成績考好啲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諗到啊，不如拍一個讀書 Q&A 啦。咁講到讀書嘅話，一定要揾我細佬啦，因為佢係7科5星星，佢就放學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就揾佢嚟一齊拍片。Hello， 係。都係喺度。咁快偶遇咗你啦！咁而家咧就行去同我細佬諗住食一間泰國嘢啦。呢個好似係我同你第一次放學啊！嚇？你講緊第一次哦，可能放學回家。你喺中學有冇試過呢？冇喎，因為你同我都唔同中學。係啊，我中學喺尖沙咀，你中學喺黃竹坑，勁所以遠。我哋係唔會見到嘅。就算係我哋之前讀 ConU 冇一齊過翻我。你都我今日你接我放學，跟住就有嘢食啦。呢日我請啦。正，我呢啲無業遊民，梗係要需要資助啦。整個雙下巴佢。手機啊，又弊啦。相機唔使咁多。食少少咯。係啊，戒煙多士啦。我食戒煙多，我食一塊，然後我打包包。嚇？今日咧又係家姐請食飯嘅。咁被家姐嘅被食物引誘嘅出嚟食，有飯食喎，你又唔食嘅。一餐飯就收皮嘅。我喺 IG 咧收集咗一啲關於讀書嘅問題，咁所以今日咧就諗住問下我細佬啦。我係2021年嘅 DSE。咁我哋趁等緊嘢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問咗第一條問題先啦。好。咁第一個問題咧就係成日都冇動力啦，跟住暑假咧就荒廢咗啦，3分鐘熱度啦。呢個係一個好關乎每個人中唔中意讀書啦。其實我都明白有啲人真係唔中意讀書，覺得讀書係一樣冇乜用嘅嘢啦，出到嚟都唔會用翻噶嘛。你要諗下點解你要讀書咯。其實如果你揾唔到你點解想讀書呢，好難會有個動力。你冇一個內在嘅原因去驅使你讀書，其實你係好難逼到自己去讀書。好似我咁樣，我要 aim 做讀醫科嘅，咁你唔讀書係考唔入醫科噶嘛。你一個內在嘅動力係重要過外在嘅動力咯，即係你外在嘅動力可能係，或者你阿爸阿媽同你講話，你要考100分咁樣。係啦。但係我覺得其實真係唔係呢回事。係，最緊要係自己揾到點解你嘅原因。Thank you，食一嚿先。唔食得嘅咩？食咯，食你咯。請我出嚟就係要俾我食嘢㗎啦。如果真係要逼自己嘅話咧，大家可以試下用一個先苦後甜嘅策略咯。即係例如平時我中意打機嘅，咁但係我一定要讀完書先俾自己打機咯。咁我就要 make sure 自己喺出街之前就做晒啲嘢佢先。你唔可以俾藉口自己咯。你慢慢累積落嚟就會見到個效果啦。我嗰陣時咧點樣逼自己讀書咧？我係咧 law of attraction 咧有啲心法啦。我係臨瞓之前咧，我咧係 imagine 我自己嗰份卷你已經係咁啦，跟住哇收到份卷真係好開心，好開心。跟住之後第二日起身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覺得你充滿咗動力。哦，我好似真係已經有咁多分啦喎，跟住然之後我就會去讀書。I don't understand, but okay。嗰陣時咧，家姐會將佢嗰啲卷咧印出嚟啦，跟住咧黐喺埲牆嗰度啦，寫住好高分咁樣啦。跟住我都係唔明白。係啊，呢個自我催眠咯，我覺得我自己已經完成咗一樣嘢㗎啦。慢慢個 reality 就會帶我去到嗰度。咁你下次你不如打開本書咁樣，入咗個腦嗰度咯，咁咪。一時得一時唔得啦，係啦，呢個我覺得我可以再遲啲同大家分享下。OK，可唔可以食多嚿㗎？食咯。但係好好味喎。第二咧，佢話點樣追翻？如果咧你唔 keep 住讀嘅話咧，你遲啲如果要1個月、2個月內追翻，其實你係要花多10倍嘅 effort， 係好辛苦。如果咧你嘅目標真係要攞到好好嘅成績咧，其實係冇追翻呢回事。好難追翻。係好難追翻。我身邊都呢啲同學，即係通常。如果係叻開嘅，通常都會叻開咯。你話要後來追上嘅，當然都有啲例子係咁，但係嗰個人就真係要好努力啦。咁我俾隻字，我想切啊！算啦，呢個都唔係食好咬啦。你食一個因為幾多啫？有幾多啫？我平時真係切㗎，我將呢個咧，我真係切一嚿一嚿一嚿咯。
你當呢個 fine dining。優華，超級中意呢一個戒印多 I like it。第二嘅，佢話温習應該有咩步驟？呢日應該讀幾耐？温習首先你係要，例如一課書啦，當 weekend 擺咁樣啦，因為我讀 weekend 擺嘅。考試如果之前或者考完之前就要睇 part paper 咯，咁 part paper 就睇下佢問翻啲咩問題，咁跟住之後睇個 marking scheme，知道點樣答個題目。因為太多科啦，仔細啲問每一科又有每一科唔同，每一科都唔同嘅。我哋都係 weekend 擺 M1嘅，你嗰個牛肉好似好正喎。哇！牛肉，哇！你呢個牛肉餡餅咧，勁似去 cafe 買100幾十蚊嗰啲咯。正，就炒熟。食啊！我喺宿舍煮咗個麵食啫。我話好飽喎。我試咗。芝士。正。一日讀幾耐啊？睇邊段時間啦。如果係考試之前，一日都要讀3-4個鐘㗎。3-4個鐘㗎。你唔計翻學喎，你翻學都要翻學㗎嘛。嗰陣時我好癲㗎，5點鐘起身讀書，讀到去7點出門口，跟住放學翻到嚟，我讀到去11點咯。豐富嘅回憶。係啊，其實咧唔係話讀書讀幾耐，唔係以一個 quantity 嚟計，而係你個方法啱唔啱。即係如果咧你個方法係啱嘅話咧，温得入腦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你唔使讀。係，都係呢個20-80嘅 rule。你專攻好20% 嘅嘢，其實已經夠你落80% 嘅分。人各有志，讀書又唔係唯一一個出路。不過讀書係一個公平競爭嘅一次嘅機會度，可以決定到你好大人生方向嘅一樣嘢。但係都唔係一個絕對嚟嘅。即係好似我。跟住第3就係點樣做筆記，有咩技巧？筆記其實我好少做筆記。你有冇做筆記啊？我以前有做。大家即係如果讀女校嘅話咧，會見到啲女仔咧，佢咧有本手帳嘅，佢畫晒成條塊好似你咯，你咪係咯。我又冇喎，但係有啲人咧係真係好俾心機做 notes，但係最後咧都係，但係佢其實冇入過腦嘅。做寫筆記嘅問題就係你寫一次，然後你就咁睇一次咧，你冇其實用到嗰個腦嗰個 circuit。我咧教嗰啲學生畫畫都係咁樣，佢問啊點樣我先至可以畫到隻手？其實你係要畫一 part，你背咗佢，然後再畫第2次，然後你又冚埋本書，然後你又繼續畫多次，畫到去完美為止。人各有志咯。係，你只要喺你自己中意嘅地方發光發亮。佢啱啱見到咧，上次嗰個 views 呢度咧有53萬 views。我哋一齊睇下嗰啲留言先。好，一齊睇下留言。好扯哦！6邊形戰士，日本動漫欠少咗一個膠袋。Shinobu， 哦，太厲害了，猝不及防啊，超強的。Afternoon tea。係，我哋下一站係咩啊？食完嘢咧，我係唔會咁快俾佢走㗎，所以咧下一站咧，佢要同我一齊去買牛扒。OK， 而家下一條問題，喂，你企中間都咪？喂，咩？我要揸咁。你揸啦，高啲啦，低炒用乜嘢啊？下一條問題，點樣分配時間去温習？其實冇話分唔分配，因為我嗰陣時嘅生活咧，就係一係就係打機，一係就係温習嘅。喂，你企高啲先得㗎。得啊！嗰陣時最瘋狂嘅時候，可能一日打3個鐘。咁少？平時翻學喎，翻完學翻屋企打機，佢打3個鐘，咁都 OK 啦。同埋做功課咧就唔計温習嘅，通常做功課咧通常我喺學校就做晒，咁我就屋企就唔使做功課，咁我就可以多啲時間打機啦。你要考 DSE 嘅話咧，你就要 all into 温習。唔熟嘅温先，温到熟啲啦，考試嘅先，咁就温咗考試嘅先，唔好做功課啦。或者 hea 做功課啦，因為其實做功課你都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嚟㗎嘛。大家需要努力做功課，做晒暑期作業未啊？做暑期作業啦，係啦。有時間就預習咯。你同啲同學對比嘅上嚟咧，你會有嗰種我識多過你嘅嗰種感覺嘅。係啊。喂，呢個大嚿啲喎。57蚊。呢個好似幾靚喎，呢 OK 嘅呢個。喂，大佬，呢嚿咁樣。57蚊。呢個靚啲。呢個靚啲，呢個幾錢？你知唔知咧？有啲留言咧話咧，遲啲咧可以靠你細佬養你。係啊，可以靠你啦。我請你食叉燒飯啦，請你食2餸飯啦，每日。好嘢，每日食2餸飯。喂，高炒啦，喂，高炒。太高啦。揀科冇頭緒，應該用咩方向去決定？ It's a complicated question。係一個好難嘅問題，因為我唔知你係邊個，然後我又唔知你嘅性格係咩，你適合做啲咩。我覺得問得出呢條問題應該係可能
佢屋企人或者佢老師冇叫佢去揀咩。我以前咧可能屋企人想我揀咩科咁，我都揀個科啦。其實係有呢個揀科嘅自由。其實去到大學咧，我發覺好多人都唔知自己想做啲乜，或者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啦。所以其實作為一個中學生，其實你唔知道自己做緊啲乜或者想做啲乜咧，都係好正常嘅事。更加重要嘅係，我覺得你可以享受下你剩低嘅中學嘅時間。你係一個好注重自己嘅興趣嘅話咧，可能係揀啲同你興趣相關嘅嘢。Form 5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其實我揀咗科，我嘅人生就係 fix 咗㗎啦。但係我發現其實唔係，即係好似我讀完 BBA 咁樣，我出到嚟其實我係拍緊片，畫畫咯，係啊，天無絕人之路。冇錯，冇啊，好多嘢都注定，我覺得真係。耶穌幫你開咗道門，佢就會幫你閂翻部窗，唔係閂。耶穌幫你閂咗道門，佢就會幫你開翻個窗，跟住你咪擒個窗出去咯。佢閂咗道門，你可以擒個窗出去。船到橋頭自然直㗎啦。我都係一個普通嘅醫科生，跟住我都唔係俾到好多 advice，希望你揾到你中意做嘅嘢。係冇錯，呢一個 moment 可能咧你係好煩惱嘅，即係你唔知揀咩科好啊。但係其實咧，你去到最後咧，你發現咧都係 DSE 幾多分，你咪揀咩科咯。好現實。你唔夠分，你想入嗰科都入唔到。冇錯。如果咧而家俾我去翻中學時期咧，我會同自己講咧，例如咧有啲嘢你好想做嘅時候咧，你真係去做。即係例如以前咧，我會好想去選 house cap 啊。或者我會好想去，係啊，因為咧我好想，我覺得哇好型啊，好想做 house cap，或者做 house cap 嗰兩條靚咧。哦 ，Vice House。哦呀，係啊，嗰兩條靚，係啊，佢可以 lead 住一班人咧，又可以咁 brave 咁上台講嘢。我其實一直都覺得，早知嗰陣就點都去試下啦。點解以前嘅我咁膽小嘅咧？咁樣。係，因為而家想做都冇得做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哇！你自己好青春嘅嗰幾年，即係放學之後，哇，同個 friend 去唱下 K 先。哦，係。嗰啲嗰啲時光真係而家真係冇。係啊，當大家都 grad 咗嘅時候咧，就發覺好難約啦。我相信就算你幾迷茫都好咧，去到10年之後你睇翻轉頭，其實都係啲好少嘅事。係啊，都好小事。最記得嘅都係同啲 friend 最開心嘅時間。我而家諗翻起大學咧，我最開心嘅時間就係走堂去飲咖啡嘅時間，真係好開心啊！我就係記得嗰啲時光。我就喺屋企讀書，正。係，我哋翻到屋企啦。DSE 咧只係一個人生嘅一個小部分。DSE 完咗，你過一年之後，你都覺得好小事啫。係，冇錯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 同埋有啲咩想睇我同細佬拍嘅話咧，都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咁祝你哋考試加油，開學順利，考到超好嘅成績。耶！5星星，全部5星星，全部。好，拜拜，真係。